Hi，今日我哋玩 Flappy Bird 發皮鳥啊，喺呢度。咁咧，傳說中咧佢係非常之難玩嘅，所以今日咧就要同大家一齊試下啦。咁其實咧，我琴晚已經偷師咧玩咗一陣噶啦，但係暫時最好嘅記錄咧係5咯。細聲啲先。係啦，我暫時最好 best 係5嘅，咁我今日嘅目標係破10。Ouch！ 其實我係有策略嘅。哎呀，我咧係每一個去到桶之前咧都會飛低啲嘅，明唔明我嘅意思啊？即係佢到前面咧我就低啲嘅，落去先嘅。咦 ？Flappy， 搞錯啊！睇嚟破10都好似冇乜可能咁。其實呢隻 game 咧都真係玩到幾敏下嘅。哎呀，飛咁高做乜嘢啊？咩料啊？呢啲叫重複犯錯咯，好冇？點解有啲人可以玩到過30、過40㗎？點做到㗎？救命啊！今 round 好似幾好喎，爭啲破紀錄。即係呢啲咧係唔小心嘅，但係咧呢一種重複性嘅遊戲咧，就算幾敏都好咧，又好受歡迎㗎喎，好得意喎。哎呀，低飛係好嘅，高飛都唔好嘅。低飛保持喺嚿雲上面，咁啊冇死啦。東甩個爸爸，東甩個爸爸哆啦 A 夢，都睇你呢首歌唔係幾旺佢。大家就係咁中意玩一啲自虐嘅遊戲，一邊揾一邊玩。喂 ，good， 加油加油！佢最高係咪可以飛到去天嘅咧？哇，可以飛到唔見咗嘅喎！保持低飛，唔係咁低法。Flappy Bird。我知點解佢叫 Flappy Bird， 因為咧佢會令到人哋發脾氣。我本來想講話呢 round 好似幾好。今日過10就收工啦，好唔好啊？過唔到10都照收工啦，好唔好啊？醒醒定定啊！嗱，依 round 咧我 feel 到係唔錯噶，女人嘅直覺不嬲都係冇錯噶，係咪？你睇3個啦，小心啲，小心啲，係啦，好，我距離目標仲有4下。女人嘅直覺幾時都係咁準確噶。嗱，我已經開始知道佢個技巧喺邊啦，睇我飛得幾輕易，6啦，7啦，8啦，9啦，認真，我正喎，12啦，我有12啦，我多咗個獎牌啊！嗱，呢一個咧係我最好嘅紀錄嚟噶啦，係咁多噶啦，今日過咗10已經當自己贏噶啦。好，
你哋都話俾我知你哋玩到幾多，唔好報大數啊！咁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咚啦個爸爸，哆啦 A 夢。